當然啦，就啱叫新開波啦嚇，頭嗰1分鐘嘅階段方面啦，咁啊港隊球迷都會咧就鼓掌啊，向咧就葉鴻輝致敬嘅，係亦都影住韋斯活喺度啦嚇，教練韋斯活帶領球隊17場波10勝2和5負嘅，最近2連勝啦。咁啊上個月嘅泰皇杯，咁啊季軍節嘅賽事係大勝斐濟，咁主要就5日之前亦都係擊敗咗呢個咧就孟加拉4-3。睇睇晏些少啦，有冇機會下半場又見到李霄恒咧就後備身份登場啦？今日一個長住送到埋嚟，兩個夾一個先喎，有冇事啊？冇事啊！係啊，睇落喺中間度好似一個三文治咁啊，咁啊變咗咧劉家喬就起翻身啦。當時就應該就冇乜問題嘅，又唔係話撞埋去嘅。咁啊球迷一定係會嚇幫香港隊打氣㗎啦。呢邊啊送個高波上嚟，暫時嚟講就唔應該咧，就孟加拉都。佢哋想喺個中場組織未必咁容易住啊，因為始終都係開波段時間，大家都會踢得係謹慎啲嘅。好，呢邊嘅就係余子南啊，一腳清走佢先。亦都係葉鴻輝嘅戰衣喺度啦嚇。我相信咧就好多嘅球迷都係希望阿輝可以盡快康復，早日康復啦。應該問題唔大嘅，再唞多啲啦，因為球員一定會有個受傷個過程啦，要休息嘅。係啊，希望佢可以早啲係康復啊。佢為港隊亦都立下咗唔少嘅汗馬功勞啦嚇，112場 A 級賽事嘅上陣。好啦，咁啊教球掟翻埋嚟先啦，呢邊再大腳清翻走。咁啊隊長係屬於安永佳啦，後面又有咧就余子蘭都係大腳清先喎，簡單單先啊開波早段。咁當然啦，上場賽事入球數啦嚇。對波加埋7個入波，咁但係毫無疑問咧，就兩邊都有一啲嘅失波方面係可以避免嘅，都嚟自一啲嘅失誤啊嚇。咁所以今日咧就邊隊波嘅失誤可以降至最低咧，可能都會係勝負關鍵啦。絕對係啊！咁啊上一場波咧，兩隊都係後防嗰方面咧有啲嘅誤會啦，咁啊導致失波啊。睇下呢一場波港隊會唔會係改善到啊？咁啊而咧就孟加拉佢哋。係咪換咗人之後啊，又係有啲改善啊？但係呢邊嘅安永佳今日就應該就比較難受啲㗎啦，因為對方都揾人會釘緊佢㗎。咁啊包括咧，你都睇到阿卡斯啦，行一步就跟一步，跟住安永佳嘅。咁但係見到阿佳佳啲笑容啊，都仲係幾輕鬆喎，好似係嘛？咁當然啦，係嘛，心理壓力就一定有㗎啦。點樣應付到，點樣克服到咁大壓力咧，先至係關鍵啊！手榴彈點搞法先？禁區面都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有半打紅三強喺度嘅。咁留意12碼點左腳劉家喬喺度添啦嚇。咁啊一仔係掟到埋嚟啦，陳俊一，仲有呢邊咧就費蘭道一剔翻轉頭，賓仔都快步撐翻上嚟先啦。呢波一定唔攞㗎啦嚇，仲快出個波篤翻上前先啦，搏下大霧好過。咁啊總好過俾對手強係逼甩嘅。啊賓仔上場亦都有份後備身份登場啦嚇。咁啊最尾4-3嗰球波嘅架球都係嚟自賓仔咧，就醒目嘅快等先嘅。如果慢少少，慢咗啲喎，呢球波。係啊，睇咁耐啊，見托普啊，遲都唔俾，由中場嗰方面都冇人走埋嚟。包括咧上一場波見呢個8號嘅查祖利咧，佢箍個波係幾穩嘅，不過佢比較企得好後下㗎。咁啊今日呢場波仍然都係企翻佢中場個中間位。佢又唔係話好上嘅，不過 Q 個波穩嘅。睇下今日佢嗰個打法應該唔會改變到乜嘢。呢個波冇問題嘅。雖然咧就好似後邊有個白三強喺度嘅，但係阿謝家榮都好定嘅。咁啊一早已經嗌晒㗎啦。咁啊余子南都唔需要去踢呢個波。咁啊上場賽事就末段入替葉鴻輝啦嚇，謝家榮打咗一陣。而且上次披起港隊戰衣係正選上陣嘅時候咧，係舊年嘅9月份啦。當時係對住一隻所羅門群島嘅時候啊。咁啊，嘉榮打正選，下半場換入咗呢個伍偉謙嘅。由於今次咧就阿輝嘅傷出啦，亦都咧就臨時補選咗就伍偉謙咧就加入嘅嚇。今日伍偉謙都有份做後備嘅。好啦，再轉翻嚟總路線右手邊嘅位置，黃金左嗰隻阿華頓諗住咧就轉身扭翻上去唔得住，後面仲有一隻余子南加入戰團先嘅，拍個高波埋去先，禁區頂位置，對面快步清走先啦。個波想俾過頭嘅，咁啊可能真係唔係好夠力啊。阿華頓。今日就都係一個比較着重佢喺右邊咧，好緊要啊！當然83嘅孟加拉啦都會揾人睇緊佢㗎啦。呢邊有教球嘅，余子南去抌佢有手力㗎應該係。係。咦？有球員受傷喎，阿密特。
阿麥特就上場後備入替嘅左邊翼鋒球員嚟啊嚇，當時演出就唔錯，都幾生猛個側擊嘅威力，咁所以今日要正選上陣啦。咁所以今日咧就魚子咧就進攻之餘啦，防守嘅時候都要咧就 mark 住呢個咧就阿麥特啊。一眾嘅 fans 都相當之緊張啦。咁但係同組其實今日亦都有咧就印度會對住新加坡，不過嗰場係10點鐘先開波嘅。咁啊同5日之前唔同啦，當時就嗰邊踢先，我哋係踢後啊嚇。亦都見到咧就華頓逼到埋嚟啦，可能有少少犯規添啦。咁亦都可以留意下咧，就艾華頓就照計會專心多啲咧，就挨翻右手邊踢波多嘅。反而想知道咧，就劉家喬同埋就安永佳之間點樣去配合啦，點樣分工法今日？我應該嚟講就睇安永佳都係會比較最前嘅啦。咁而劉家喬咧，我諗比較係佢係比較冇咁企咁前嘅，比較係 free 啲嗰個啊。好，但係呢個波睇下啦，呢邊嘅孟加拉嘅推進落到嚟呢個位冇問題，都係一個龍門球嚟嘅啫。咁啊，見到孟加拉嘅球員咧好多啲即係投訴啊！如果你話一開波，其實呢個波好明顯咧就得個位，根本完全冇犯規嘅。咁但係佢就想俾啲壓力個球證啊。話照計今日孟加拉啦都知道啊，對於佢哋嚟講屬於背水一節，暫時1分敬陪末席。咁呢場賽事其實一定會以咧3分為目標嘅。咁難怪一開波亦都特登踢個波出去橫邊界外啦，嚟個前場逼搶，諗住嚟個下馬威啊！就有啲似咧就上個球季嘅歐聯決賽咁樣啦，巴黎聖日耳門對住國際米蘭嘅賽事嘅做法一模一樣啦。呢邊光頭佬嘅教練都有卡比拿喺度啊，西班牙籍嘅教頭，而家教緊就孟加拉嘅。嗌都冇用，聽唔到嘅球員都呢個波可以俾翻出嚟，睇下可唔可以轉方向啊？咦，入越位一個波，如果俾係啦，冇錯，真係越咗位，爭一步㗎咋。其實好明顯咧，就係爭嗰步啊！如果你俾嘅時間咧唔走入去一個咧，就後邊後上嘅會好啲。咁啊不過就真係跌咗位啦嚇。好，整翻好個隊長臂章先。可能藍上隊長臂章對於阿佳佳嚟講咧就比較陌生啲啊嚇，要帶穩陣少少先得。好，再回翻轉頭，門將馬馬喺度啦，21歲嘅年輕門將啊，做翻出嚟4號，亦都係隻隊長巴文。巴文呢場波又放正選，兼且都俾翻隊長臂章佢攬，一省即係亦都省中咗呢個14號仔就劉家喬先嘅。劉家喬就可能會擺出去安永佳後面啊嚇，自由啲啊，係劉家喬就自由啲嘅。咁即係祖連奴打左邊咯，冇錯。祖連奴就褪咗去打左手邊，就踢咗上場尼高拉斯個位。咁啊中間就係費蘭道加埋呢劉家喬。做呢個安永佳背後的男人，今次係點搞法先？見到就係拉基可辛回翻轉頭先啦，再執翻上嚟中路線左手邊。好啦，阿麥蒂都響度先啦嚇。呢個咧就係左翼嘅快馬，好翻定些少。2號都係托普響度啦。個托普叫做咧就後場通天老官啦，打閘又得，打中堅都可以嘅。咁啊有機會揾佢打左閘添啊，其實就呢個可能右閘就褪咗呢個沙爾特烏啲啊。孟加拉亦都係打翻上一場波嗰啲踢法啦，即係以 keep 住個波為主。咁啊，亦都喺上半場嘅時間咧，上一次都打得幾定㗎嚇。不過去到下半場咧，就比較咧，比香港隊咧就攻嘅時間咧就開始亂嘅。咁啊，而家喺上半場咧見佢哋啊都幾定嘅，因為對香港隊嘅球員咧未曾走埋乜佢嘅時間咧，佢就唔俾出嚟啲波。上半場順嗰陣啊，即係講5日之前啊，孟加拉嘅發揮的而且確唔錯啊。係，同埋有時候都特登咧就係 keep 住控球再腳啊，拖慢少少節奏啊，拖下時間咁樣。但係偏偏佢哋上半場去到補時階段，一個咧就自己有個誤會啊，就送咗大禮俾呢個艾華頓搞掂咗。咁下半場就有啲亂咗龍添啦。呢邊又係見到個卡尤啊，就劉家喬。後邊就有啲出術嘅動作唔大㗎嚇，不過就都係一個犯規。蘇希爾雲拿，嗱睇睇啦。呢個麥嘅係有動作嘅嚇，隻手踭嗰度咧就推落去嘅，咁啊成個咧蘇希爾雲拿咧就推跌咗，隻手都擺得幾高啊，特登挨埋去啦嚇，就劉家喬一個犯規，都係陣中嘅新星啦。劉家喬都仲係23歲嘅啫嚇。好啊，頭槌，然之後頂翻上前，再阿華頓，好啦，隊都讓俾你自己去嘅啦嚇。主要唔好阻住阿華頓嘅去路，又食阿湯呢個直線之下咧，就俾對面咧就係托普啊成功啊包翻先喎。係啊，食得唔應啊！但係呢邊又搶到個波喎，劉家喬睇可唔可以一個反擊可以俾翻後邊啊？但係呢個波俾唔到，唔緊要，起碼都有個嘅自由球啊！因為當時其實就安永佳咧望唔到咧身邊北住佢嘅卡斯啊，
卡斯都喺呢段時間都跟得佢貼㗎，因為都係早開波關係，有氣有力啊！我諗佢負責都係睇實係安永佳㗎啦。卡斯都係其中一個叫做入籍兵啦，佢就芬蘭出世嘅，快步清翻走先。今次嚟自就4號嘅隊長就巴文啊嚇，快過就安永佳一步，將個波清翻出去橫邊界外。咁可能咧，就教練卡比拿都覺得上場孟加拉嘅防線咧，有時候咧就亂亂地，所以今日就寧願揾翻嗰隻經驗豐富嘅 captain 咧，就打翻正選先啦。巴文就坐陣翻中路嘅後防線啊！有啲部署有啲心思嘅，即係如果呢個咁嘅擺法啊，咁啊揾啲經驗嘅球員出嚟，我呢邊一次嘅交入嘅。有少少受傷啦嚇，如果後段都退下火線，今次係省眾人先啊！省眾人轉身有少少攬攬地嘅，似乎就佢想不過大腳先嘅余子南啊！佢就從後有啲咧就攬住咗17號嘅蘇希爾雲拿，不停影住都係紅海一片先啦。2號仔就托普，佢係19歲嘅年輕人啦。逼得唔夠快啫，一個安美街嗰邊咧右邊嘅時間咧冇人冚上嚟啦，咁啊變咗個波佢係猜到，猜咗兩腳過嚟喺右邊有巴文嘅。但我估早段咧港隊唔會用大量咧就即係好浪費體能嘅高壓逼搶係咪？係啦，可能會慳水。會嘅會嘅，因為你打咗都係12分鐘啊，咁始終一場波咧都係會緊張嘅球員嗰落場啊。聽上嚟或者會保守啲，咁你始終都驚住，即係如果你俾對手咧俾佢擠咗一球入嚟就麻煩啦。咁所以咧打起上嚟咧球員係謹慎咧都係一個正常嘅。我諗超過打一個15分鐘後或者會好啲㗎。咁啊繼續影住咧隻教練韋斯活先啦，咁佢都係盛讚謝家榮啦，就話謝家榮從來都是一個自信的男人咁話喎。我相信今日咧就唔止一半啟德現場嘅球迷知啊，係全場都知㗎啦嚇。佢充滿自信嘅男人，做翻短波出嚟先。呢邊咧就阿麥特再困翻轉頭，過唔到翻嚟回防嘅11號仔啊！好波之人咧就艾華頓。艾華頓上場都係關鍵先生嚟㗎，一個入波一個助攻。我最欣賞佢通坑渠嗰下助攻添啊嚇。係啊，佢腳法真係好嘅，尤其是喺即係禁區對出嗰啲位置，俾佢攞到波係幾有危險性嘅。暫時就未有住嘅，咁啊始終都係打咗10零分鐘啊！呢邊抌教球都好似有啲麻煩喎，咁最後都係抌入去中間位置，咁啊呢個波想打後腳打唔到嘅，漏晒，咁應該就拉基荷辛嚟嘅前鋒。益晒門神呢邊咧就謝家榮先啦，人生第10場 A 級嘅賽事啊嚇！好啦，左手邊位置陳俊一大力扯咗波埋先啦，中到咧以傳劉家橋壓到埋去馬永佳唔得住，哦復咗旗先啊嚇，應該越位在先啊！照計係硬俾呢個安永佳嗰一腳越咗位啊！都係是那一腳啦，呢個波硬就硬得到㗎啦。咁啊，但係真係似乎就安永佳就今次係走快咗一步啊！嗱，再睇多次啦，當時呢個波咧就唔係好高嘅，彈一彈地，再一上嚟。咁啊，如果你用呢個角度睇，就似唔係越位嘅嚇，咁但係就旁正嗰個位置就睇得清楚啲啦。我睇就冇越位嘅，當然我哋個角度係啊，我哋個角度啊好啦嚇。咪點都好啦，嘛在裁判舉咗旗話你越位，咁都係對手嘅間接自由球嚟㗎啦嚇。咁所以安永佳都咧就表示不認同。咁睇今日咧就安永佳嘅啲走位，尤其是啲斜插配合方面啦嚇，同隊友嘅火花有冇機會咧就大幅度提升咧？話晒其實現役入波數字方面咧，佢同阿華頓都係並列首席嘅呢一刻嚇，即係單計現役的話，都係你入11球，我都係入11球。再用長傳諗住撩個後腳門先啦嚇，拉基荷辛就撩唔晒，咪益晒呢邊嘅門將都係謝家榮啦。走錯位，俾錯波，一個走前，一個俾後啊！又落翻過嚟呢邊港隊嘅球員嗰度啊，再轉過嚟余子南。冇得比啊！前邊因為都幾密下咁，所以喺後邊就要抽兩腳。鍾樂安嗱，今日其實周元德係繼續做自由人嘅，即係有球在腳咧，周元德係繼續會壓前一格打個中場箍波嘅位置。相反，平時做開呢個崗位嘅老大哥費蘭多喺直前專心打個進攻中場添。咁啊，照計係咁樣安排法啦。今日
咁所以每一場波啦，對手唔同啊，狀態唔同之下，似乎韋斯活都有唔同類型嘅調整嘅嚇。係啊，咁你同埋孟加拉佢哋嗰個打法，即係個滲入啊，甚至佢哋個能力攻嘅能力咧，我覺得如果嚟到作客咧，佢未必係咁主動去打得啊。咁所以當然就唔需要擺咁多人喺後邊啦，亦都係要小心，就係話嗰啲長傳嘅啫。咁其餘佢哋嘅一個猜傳咧，都係喺後場嗰度多嘅，因為到前場佢哋個猜傳就爭咗啲嘅。OK 啊，呢下3個局呢兩個人啊嚇，成功截翻走先啦。呢一個安永佳追翻轉頭，逼翻住對手控球球員啦。咁但係前鋒仲有2個咧就紅衫喺度啊嚇，好似咧就閂咗一道閘咁款添啊。鐘樂安做翻橫先，哇！余子南咁型嗰個造型喂，着半件波衫啊頭先啊。可能佢件衫就啱啱即係被我拉落嚟啫，冇乜問題嘅。哦 ，OK，我以為想 show 下啲腹肌添啊嚇。講笑，唔俾嘅唔俾嘅。好，子南啊，都係你啦。但的而且確啲腹肌都幾勁㗎，余子南出得你都可以嘅，你練多啲都得㗎。係，我唔得，我一嚿啫嚇，一嚿大肚腩啫。再嚟一仔幾十碼長傳 K 個位置炸到埋嚟自祖連路嘅，再重新轉身上腳先啦。哎呀，拖出去橫邊界外嘅祖連路啊，可惜啦。一拖嘅時間就揾唔翻個波，掛住佢得個位啊，變咗個波碌咗出界啊！咁啊，上場3-3嗰球波啦，就係佢對手嘅角球啦，佢啱就撐翻埋龍門口啊嚇，佢益晒對面嘅蘇美無人看管之下就頂入咗。但另外其實補時階段有下左腳遠射，其實係嚟自佢啊嚇，係嚟自祖連路嘅遠射嚟嘅，就唔係之後咧就大頭所捉到嗰個嘅余再賢，其實係祖連路嘅遠射嚟㗎嚇，都幾有威脅性，嗰球波射得幾好添啊！兩隊都冇咩機會射波喎嚇，咁啊雙方面嗰個嘅打法就唔係話即係好快啦速度，咁同埋嗰啲猜傳又唔係話好有嗰種進攻嘅侵略性啊。因為都你見到孟加拉咧，佢哋嗰個防守咧做得比較係上一場波咧更加嚴密咗，比較嚴密咗。今次亦都快步就飆贏你先喎嚇，飆快過亞馬頓一步喎。就嚟自咧就係亞密特嘅一個嘅防守，但好快講到有重奪腳下球啦，嚟自老大哥咧就係費蘭道啊。嗱，今日唔需太多咧就走上走落啦，加上響啟德啦又有冷氣啦嚇。咁啊，照計都可以踢落去少少啊！照計就梗冇問題嘅，咁佢哋本身都有操開，咁就算真係冇冷氣都好啦，球員嗰個嘅體能嘅狀態應該都可以 keep 到最少都大半場嘅。係唔知佢之前嘅傷勢是否嚴重？係個傷勢咧就擔心佢啫。如果你話佢未曾十分之即係十全康復得咁好嘅，或者會有少少避忌啲咯。係，不過今日就佢打翻正選啦，咁啊孫銘謙都響翻後備名單嘅啦。咁啊兩位就之前係冇份作客去到孟加拉嗰邊比賽嘅，爆炸頭又見到查祖利啦，回翻轉頭先啦。咁啊上場孟加拉雖然輸波啦，但係都見到查祖利個卡士個級數啊，同其他隊友係明顯不同嘅，佢係明顯高咗出嚟嘅，真係。就一個人打3份工，進攻、防守、箍波乜都係佢，有時候落翻去中堅位置幫手填翻啲窿窿位，咁就後場箍波人。又係要靠佢負責做策動，前場射罰球又係要靠佢。所以佢入籍之下真係可以係一隻帶起咗成隊孟加拉個戰鬥能力嘅嚇。再一個長傳送到埋前半場，走到嘛唔得住，益晒就陳俊一 set 翻橫，余子南再大腳清翻上嚟先，大家鬥冚㗎啦。劉家喬啊倒地，球證吹罰咗一隻白衫嘅犯規先噃。係啊，球證就比較係嚴格啲，就睇嗰個嘅大家起跳嘅時間啊。對方雖然頂到個波啊，咁但係可能有動作嘅關係啊。